唔係，今日講呢個群自由等你唔好咁冷劇，咁正式，咁鐘仔，乜乸嘢啊？開個，唔係，屌你！我啱啱諗到兩個。首先你收爹先，啱啱諗到兩個。第一個咧，我唔知計唔計群自尊嘅啫。Annie 係 Annie 一定係咯。嗱，你諗下先，你諗下先。仆街！而家屌你老母日日打字咧，因為真係好撚順手咧。仆街就係你睇我屌 Annie 猜 Annie 高 Annie 嚟試一波係啊 COM 係啊 Annie 嚟一波係 Annie 係好難，唔係因為 Annie 真係好難用咯，主要係即係你咩有冇要，然後總之所有 yes or no 嘅嘢都可以用。屌你老母！你俾我講埋另一個先，再唔講唔記得啦。就係咧呢個比較冷門嘅，但係一定用到嘅時候一定會用 double major。即係例如係啦，即係例如話，即係我哋最近話除咗呢個柒頭排行榜，我哋要開個戇鳩排行榜啊。咁嗱，即係咧今日咧，我哋同張正橋討論過啦，討論佢好多行為咧，其實佢唔係柒，佢係戇鳩，咁佢就冇得上柒頭排行榜啊嘛。咁佢就係上戇鳩排行榜啦，咁啊唔得啦，佢就冇 double major，得阿奇你就唔同啦，你就係啦，你就 double major 啦，你係戇鳩柒頭雙手。我覺得 double major 都算係即係個泛用性都高嘅。總之當你有兩樣嘢嘅時候，當你有兩樣嘢嘅時候，雙管齊下，只會話係其實就係咁嘅意思。真好，下一個，仲有冇？你哋有冇啊？咁我咩啊？咁群你講啦，你集思廣益啊！我哋係群以下，第三呢個都係啊，呢個都係啊。我哋要嚟群治一下，就係其實係集思廣益。即係佢，我覺得呢個字係好撚順口嘅，即係嗱，即係都係我同啲 group 未去做 project 嘅時候咧，屌，即係你可能我哋一齊諗下，屌，我哋集思過一下，仆街好撚長啊嘛咁樣講，然後咧就好撚順口就 any 群治一下，你真係有，我哋要嚟群治下，係咯，你真係有講㗎，我少癲啊師兄，你文化好安度啊！我覺得呢個字係真係好撚萬用嘅，即係任何咧諗唔撚添啫，屌，我哋群治一下要。零分嘛，咁樣，唔係我哋咧，我哋發生嘅嘢太多嘢需要群治，我哋睇下廣州，我哋平時做啲嘢。OK，咁就下一個咯。我諗咧就冇，其實係有好多。有啦，屌你！嗱，有個神字聲，叫，係叫都係。呢個係以前多啲咯。唔係而家都多，我每次咧，即係我每次咧一有嘢有 group project 有叫啊，屌你啊！唔係有 group project，一有嘢咧，即係要求老母咧，即係譬如話要求老母 call 的士咧，我哋係咪要幫 call 的士㗎？呢個似低能仔多啲。唔係咁阿奇次次做撚錯嘢都係叫就係低能仔啦。係啦，就知仆街啦，屌出柒啦，屌！OK，咁其實如果我哋用數學去講咧，其實你叫嘅次數同你上榜首嘅次數咧係成反比嘅，因為一個人柒咧係唔會知自己柒，但係一個人會叫就代表佢知自己柒。所以係唔會叫嘅事。係，所以你咪榜首咯，傻閪，就係咁簡單啫嘛。係啦。其實然後好啦，都有少少道理。叫之後咧就嗱，當你急尿嘅時候，咁會咩？呢個逼啦，逼緊出嚟啊！逼，咁辣布布都係啦，我要去逼啦！係辣布布係辣布，辣布布我唔撚知喎，辣布布喎，係屙屎啊！一個屙尿一個屙屎咯，第係係一必一上鋪嗰集，一必一鋪上屌晒嗰啲啦，唔係真係好撚啩，唔係好撚順口屌，我要逼啦，我要逼啦！好急啊！要逼出嚟啦！逼緊啊！佢逼緊出嚟啦！係好撚順口咯，屌！仆街，我諗到好撚多個，我唔知計唔計，真係屌好撚辛苦啊！點算啊？呢個絕對係個嘢一定要係呢個又係啊！得啊！我好辛苦啊！次堂仔一陣課咧，一唔知就仆街啦！今鋪屌你交唔切啦份功課。
係嗰個語啊都可以計係語咩？係語氣計通㗎嘛，屌！好啦好啦，咁又俾你拗到。其實仲有嘅，仲有好多嘅。譬如其實阿奇成身上下都係嘅。首先第一個腦抽筋先啦，酷晒，酷晒斜視咯，係酷晒咯。酷晒係啦，酷晒，但係酷晒好少講。射你咯，唔係你逐個講腦抽筋先。即係咧有時候咧，屌！我想講咧，我個腦忽撚咗咧，唔係講忽撚咗㗎，係好自然咧個腦會 gen 句嘢出嚟。屌仆街，我腦抽筋啊！我屌好似又真係喎，你咁講好似又真係。係咯，但係呢個就少啲，因為通常屌我腦抽筋忽撚咗，通常係咁樣嘅，唔會淨係講腦抽筋㗎。又 OK 呢個 make sense。係咪？同埋就係咯，屌你一做啲鳩嘢咧，你一開射你眼咧，你就要仆街。呢條友應該個腦開始抽緊筋。唔係射你緊，射你眼我哋都成日用㗎啦，但係通常都係 describe 我咯，頂。通常係射你眼係攻擊咯，但係唔係。當我哋咧倒寫嘢啊乜柒咧，除咗講 SE 唔夠之外，我哋會講仆街屌我射呢手，我識翼手。或者手腳唔乾淨啊！係手腳唔乾淨，屌手腳唔乾淨，手腳唔乾淨，手腳唔乾淨。其實得你一個講，有幾多個人真係手腳唔乾淨？唔係，係你會話好似啲手腳唔乾淨？我會啊。唔係，通常形容我就 SE 唔夠咯。屌咁仆 SE 唔夠啊！呢啲就係 SE 不足啊！係啊，你講咗好多嘢都係攞嚟形容歐雪軒嘅，都係歐雪軒。唔係啊，總之咧，你個人咧，屌你老母，你論盡少少啦，或者你唔知做咗啲戇鳩嘢，屌你係咪 SE 唔夠啊？屌係咪腦抽筋啊？屌識翼手啊？屌手腳唔乾淨啊？其實射呢咧唔係淨係眼咯，我聽過射呢耳啊。乜鬼嘢？我唔知邊個喺度講。屌你老母不靈笑啊！係咯，不靈笑啲 friend。乳頭啊！屌你老母！我係喎，喂頂你好撚癲喎，越諗越多啊真係。咁梗係啦，屌你講一下就諗到啦。其實全部都關於你。呢啲係真係平。有冇諗過係你哋喺度鳩改？你收撚皮啦，咁你都要有咁撚多嘢俾人改先得㗎。全部都搞鳩我，乜撚嘢身體部位都搞鳩我。小心好撚慘。